媽媽，我哋今日嚟到廣州嘅正佳廣場度玩啊！呢度超多嘢玩啊，但係而家肚餓，食咗嘢先。妈的，你知道他什么情况吗？之前。你睇下好多嘢玩㗎，呢度2樓就有個海洋世界嘅 aquarium， 4樓就有個叫動物喎。係咯，講動物嘅嘢。之後5樓咧就係 dino 哇！呢個你最驚，蠟像館啊 ，Wax Museum 啊。跟住仲有啦。仲有呢個6樓，呢個係 Space Museum。呢個6樓咧仲有Natural Science。跟住有打機。7樓仲有呢個植物園嘅，仲有。咁不如我哋去咗7樓先啦，好嘛？好啊，7樓最多嘢玩。7樓。打機啊！你想 Emma？哇！呢個商場好大，好似。7樓咧，哇！呢度已經出嚟就已經有一個專家嘅 game center 嚟㗎。Haunted House。買嗰個我哋首先開始呢樣前面。我哋準備玩卡丁車啦 ，Let's go！係啊，呢個優惠價錢就可以玩晒咁多個館，有動物園啦，有雪世界啦，有嗰個海洋世界啦，全部可以玩晒，就係呢個價錢。我哋首先會去咗呢度正佳企鵝冰雪世界。哇！呢個我冇嚟過。呢度就有得 ice skating。
好，唔該。呢五包魚。哦！佢中意食辣椒喎，係喎。哦，beautiful！呢個叫牛舌。冇毒嘅呢個，最中意食係小白鼠。哇！佢做咩啊？前面啊，先我講。係咩嚟㗎，家姐？呢個係驚光嘅。快啲啦，你哋！係好成隻大老鼠咁。It's a beaver. That's a beaver。鬥啲㗎啦。
我而家好攰啦，我而家翻去啦。終於都翻房啦。哎呀！哇！一入到嚟就係洗手間，哇！個 bathroom 好靚喎。好彩啊，因為我啱啱開廁所。係啦。哇！家姐嚟睇下先，哇！好靚喎。哇！我覺得好靚喎。哇 beautiful， 唔該晒你啊！哇！好靚喎 corner room。哇！家姐好靚喎，我覺得。哇！家姐你覺得靚唔靚啊？靚，好大個 couch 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好靚喎間房。係啊。好靚好靚。哦，我哋睇一個沖涼。哇！我好乖仔啊！哇！我個好中意佢用呢個顏色，好乾淨我感覺。係啊。哇 ！Emma 你啱啱去完廁所啊？係啊。哇！佢自動嘅喎。靚。中唔中意呢間房啊？中意。好攰啊！好攰啦。Good night。今日仲包唔包煲包啊？好夜啊！1點啊。完了，右手边是暖的了。